沙發中，呆望閉上了的窗，滿布天花的烏雲，那麼自然地在唱。靈魂可否回來，為我灌注力氣，從絕處起來，塵寰嘗試打一仗。誰想沉淪在空想圍牆，誰都想失控下暫時過場，拿出餘力站起身向上，仍可呼吸養分如像往常。當一片浪退去潮又漲，感冒能病愈能無恙，看也許有着世界能換轉風向。往事過去無謂看，當舊情漸舊無遺忘，我也許闊步過去能望見方向。我以前斬死個人，出到去都唔知點面對啲人。嗰個特輯真係好有意義嘅。嗱，你都想公眾消除對精神病嘅誤解嘅？我同高立仁只係朋友嘅關係。另外，我都唔認為高醫生會對你有興趣。我今次翻嚟就係睇下究竟有乜嘢男人令到阿媽咁刻骨銘心啊！Sorry， 你又遲到，等咗你個幾鐘啦。打波耐咗，記得咗。你個腦咩構造㗎？成日都唔記得，定你根本就唔重視我？人體負責記憶嘅咧係腦部，所以記性唔好咧就唔等於我唔重視你。個問題咧係因為我嘅腦顳葉咧就你成日都攞個腦嚟做藉口。我今日打波咧入咗10球穿針用左手嘅，我係為咗你先練左手嘅啫，因為咁樣咧先可以訓練多啲右腦。咁右腦咧就係負責人類嘅情感表達，咁樣我先可以更加浪漫。等我用左手拖住你嘅手，一陣用左手食大杏仁糊。大杏仁你食自己咧。先生，你嘅杏仁糊啊？唔該，10幾年冇幫襯，一樣咁好生意啊！係啊，家族生意啊！如果我唔係要收鋪，你都合嚟慢慢坐嘅。唔緊要，好生意啊！好，拜拜。睇下你點用左手食，係叻喎！嗱，好早貓啊你！我陪你一齊用左手。阿姐啊，收工啦！你足足坐咗7日啦，你個朋友唔會嚟㗎啦，你死心走啦！咩啫？佢會嚟㗎，我唔會走㗎。佢遲到啫嘛，佢一定會嚟㗎。我唔走，我唔走，我唔走。小姐你走啦，聽日再嚟過啦。係啊，走啦！咩聽日啫？你唔好阻住我，等佢行開啊！行開！阿 Sir 有電波動亂啦！喺邊度啊？走啊！唔好阻住我！冷靜啲先，佢喺度。冷靜啲先，你嚟啊！我等人啫嘛，我等高立仁啊，真係等緊佢㗎，佢遲到㗎咋。其實醫生啊，今年係咪1986年啊？而家2013年，我知你個個同我講係2013年，但係冇可能㗎。我約高立仁喺糖水嗰度等嘅，咁點解我一覺瞓醒之後我變成咁嘅樣嘅？仲有啊，我無啦啦有個女20歲，我爸爸媽媽又死咗，咁我嗰20幾年嚟我做過啲乜嘢嘢啊？唔會㗎，我一定揾到高立仁，我登咗報紙㗎，真㗎，我知佢會嚟㗎。醫生，你幫下我啊！我身邊所有人咧，我都係唔識㗎，你幫下我啊！你放心，我一定會幫你。不如咁啊，你講多啲關於你同佢嘅嘢先啦。唔好玩啊！你肯講未啊？尋人啟事上面嘅號碼其實係糖水鋪嘅電話號碼。你知唔知我諗過學校宿舍，甚至佢屋企，就係唔記得咗呢度。我哋成日拍拖去食糖水㗎，有時係叫定外賣攞一攞。
我倒翻轉頭都記得呢個號碼㗎。我仲記得我成日遲到，但係傑森佢一定會等我。咪就係等到而家咯。點解你要講大話？話傑森佢死咗？因為我好憎你，我要你內疚啊！咁佢嫁咗俾個衰人，都係呃我㗎啦。媽咪佢好幸福㗎，爹哋都好錫佢，我哋一家都好開心，好齊整。唉，咁我都安樂啲。但係爹哋3年前過咗身，後嚟媽咪又遇上咗車禍，以致腦部受損，好多嘢都唔記得晒啦。你意思係話佢唔記得晒美國嘅嘢？係啊，佢唔記得有個女，唔記得有個老公，佢淨係記得你咯。於是乎，佢就喺美國飛翻嚟揾我。我媽咪點啊？佢而家 OK。根據美國病歷嘅顯示，佢確實患咗逆行性失憶，佢嘅記憶停留咗20幾年前，但係而家嘅醫學水平真係冇辦法去幫佢恢復記憶。佢唯一可以做嘅就係認知行為治療，等佢可以接受現實，過翻正常嘅生活。冇用㗎，媽咪佢根本完全唔肯接受。我知佢好執着，佢腦入邊係得翻同高立人嘅回憶。但係有一件事，佢好似好耿耿於懷。如果我哋可以幫佢完成心願，令佢放低一啲嘢，或者佢會肯接受治療。你知唔知係咩事啊？咁你咪講咯。高醫生，得你可以幫到我媽咪㗎咋？講啦。係咯，你講出嚟，或者我哋可以幫到你啦。當年媽咪約得你咁急，其實係想同你結婚私奔啊！又話放紙鷂，遲到仲不特止，仲咩都唔帶。呢本人腦的結構咧，我諗你一定好有興趣睇嘅。睇下啦，嚟揭兩頁啦。嫁俾我。傑森最終都拒絕咗，佢家教好嚴㗎，父母反對佢讀書拍拖，更何況結婚。你咪荷爾蒙過多啊？求婚都夠膽死嘅，你真係正一屆女王嚟。咁後生仔血氣方剛係咁㗎啦。你後生都幾冇腦㗎喎。傾下點樣幫傑森仲好啦 ，OK？ 好，同佢結婚。你傻㗎？咁梗係唔得啦。咁但係而家你係唯一可以信任同依賴嘅人，你要同佢重新聯繫㗎喎。我驚佢會當翻我20幾年前嘅高立人啊！佢對我感情冇變，但係我而家已經係一個就嚟咁兜嘢嘅阿叔啦。咁但係你首先要得到佢嘅信任，先至可以同佢做認知治療，等佢知道而家係2013年，亦都等佢認識自己個病，知道呢20幾年嚟發生咩事㗎喎。咁即使佢接受晒，但係依然愛我咁點咧？我真係唔想俾傑森有一個假嘅希望。咁佢而家唔單止係病人，佢更加係你初戀情人喎。其實想醫好傑森啊，仲有其他方法㗎嘛，係咪？你應該好清楚，呢個係最好嘅方法啦。唔使講啦，我已經結咗婚啦，我唔想再同其他女人有任何瓜葛。你走啊！李強，而家我哋正式拘捕你。
多危險啊！你喺度諗緊乜嘢？發緊乜嘢夢 ？Sorry 啊，頭先我哋做嘢嘅時候要保持高度集中，尤其是拉賊嗰陣啊，你會分分鐘冇命㗎。阿頭啊，算啦，係咯，我哋都冇事。下次未必咁好彩㗎。你唔係狀態唔舒服嘅，同我講你可以攞假，我唔要你死頂啊 ！Sorry 啊，頭，我下次一定會小心㗎。份 report 唔使你寫啦，炮長，你幫佢搞掂。Yes sir。Sorry。頭先我係惡死咗啲嘅，但係公司要分你。其實我真係做得唔啱啊嘛，我抵鬧㗎。大佬超死對你打擊好大嘅，最近你又成日失眠，精神唔好，所以我決定咗㗎啦，我幫你攞咗7日假，你係時候應該要去行下山啊，打下波啊咁。但係我冇但係啦，呢個假一定要放。我係話，但係我一個人點打波啊？所以我都攞咗假陪你，但係聽日咧，你一定要見連志森醫生。我同高立文講過㗎啦，連醫生對瞓覺好有研究嘅，同佢傾下偈，佢會幫到你㗎。No objection。啲夢搞到我好緊張，扎醒嘅時候，全身肌肉都繃得好緊。你講下你噩夢嘅內容。我成日夢見自己喺孤兒院嘅時候，同大佬超佢哋玩得好開心。但係突然之間會得返我自己一個人喺一個好黑嘅環境入邊，我係咁跑係咁跑，我好驚好驚啊！你仲有冇夢見其他古怪嘅嘢咧？我成日夢見自己拎住一個蘇比超人公仔係咁喺度跑，個公仔我未見過㗎，直至上次嘅 operation。個公仔我執咗返嚟啊！你嘅意思係話你夢見過素未謀面嘅蘇比公仔，而佢喺現實中係真實存在嘅？呢個公仔好貴㗎，所以我肯定冇人送過俾我。你內心有冇恐懼？自從大佬超件事之後，其實我都放低晒。我同阿頭發展得幾好，我冇嘢恐懼啊！我諗我要開始同你一齊揾翻啲嘢。揾乜嘢啊？你恐懼嘅來源。要將 impossible 變成 possible， 就一定要以快打慢。1分鐘時間之內 KO 賴尿豬。我同你講啊，人哋見慣大場面㗎，整蠱做怪冇數啊。膽大心細啊嘛，面皮厚。我並不是草宅男，我會執生的。我怕你出師不利，咪衰隻我先。Hi。呢邊啊。唔怪得知我 call 阿姐冇人 call 嘅，佢都唔復啦。佢係學人做雞仔冇人。其實係我叫 Jackson 約你出嚟嘅。我對你有感覺，我想追你。清楚？你想追我？咁但係我只不過見過你1次啫喎，你點解對我有好感啊？嗱，你活潑、爽朗、獨立、有品味、有見地，又夠牙尖嘴利喎。最緊要一樣嘢，我係精神科嘅，你就係心理學嘅。其實我哋兩個 perfect match 嘅。一見鍾情？一見鍾情，咁即係話係因為我樣靚身材正。你頭先講嘅有見地、有品味，全部都係廢話。唔係，你唔好誤會，我明白非誠勿擾嘅。但係我今次約你出嚟咧，我唔係一時衝動㗎。其實我唔相信呢個世界係有一見鍾情，我肯定你係只不過一時衝動。冇錯，有時我係好開朗，但開朗唔代表開放。其實我哋兩個可以做朋友，有時出嚟飲下嘢係冇問題嘅。但係我唔想同你玩呢個感情遊戲。其實我對你冇感覺。你未叫嘢飲喎。
我唔係好渴㗎。喂，sorry， 我唔阻你。I can't spend it anymore。原來你喺度嘅。就算你架機冇錶啊，你使唔使咁 harsh 啊？真相就係咁難聽㗎啦，但係男人根本就係因性而愛嘅動物。阿驚佢唔係啊，佢係100%正人君子啊！嗰晚送你翻屋企啊，都冇成人之危啦。Jack，你唔好咁天真啊，佢可以扮嘢㗎咋。What the hell 啊！你咩人嚟㗎？佢貪我樣靚身材正。就算係咁啊，呢一種都係債美嚟啫。男人就係咁膚淺㗎啦。其實 Jack，你都一樣啊。如果 Scarlett 係河馬鼻、軟腸嘴、300磅，佢心地幾好，你都唔會中意佢㗎，因為你都係貪佢樣靚身材好。見你唔出街，以為你俾佢 X 得好厲害，放唔低。我仲擔心你孤獨終老冇人照顧。好啦，而家終於真相大白啦！你條仔飛啲你好啱啊 ！You are totally sick freak, unbelievable。你冇懶叻啦。Hello， 係，好啊，即刻嚟啊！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，你照鏡仲認到自己咩？你仲要拍完大庭廣眾攞跑，你知唔知個醜字點樣寫㗎？你醒下啦！離婚有咩大不了啫？今次我同你講啊，我唔會再拖㗎啦。周生，佢自暴自棄都係因為你。佢整容整上癮，佢整落嚟㗎咋？佢搞成咁，你係有責任㗎。我冇叫佢整容拍丸攞跑喎。就因為你貪新忘舊，始亂終棄，就係因為你出面搞3搞4。阿周生啊，佢 M 到啊，侵犯起訴啊！喂 ，client 嚟㗎 ，calm down，be professional。呢度唔係診所啊！我而家要用女性嘅心態鬧衰你。你夠膽講你冇第三者？你夠膽講你唔係同 model Kitty 一齊？你夠膽講你唔係貪佢身材好、皮膚緊緻？你亂講！周太，呢個男人品味低劣，你唔需要為佢傷心，最好就揾一個好律師去搞手續，同佢分身家。好啊，你最好同我勸掂佢啊！周生，我而家嘅生活搞成咁，以後嘅日子都唔知點過啊！頭先咩事咁激啊？搞到好似俾人拋棄嗰個係你咁喎。我有鬧錯佢咩？周生的確係有第三者。我覺得有啲怪啫，男女間嘅關係你早就見慣見熟㗎啦，冇理由咁容易着晒燈扯晒火㗎。喂，係咪呢單 case 拍住你邊粒掣㗎嘛？你就當我傻啦。女人如衣服，殘咗舊咗嘅，你哋梗係抌出去㗎啦，有咩咁出奇啊？不過人之常情，我只不過係為女性悲哀咋。周生喎，隔離嗰邊個嚟㗎？嗰個就第三者啊！你睇下周生，佢係就係有新衫啊，但係佢唔係貪新款貪潮款，佢係揾件啱身嘅咋。你鬧錯人啦！周生，我要正式向你道歉。上次我真係太衝動。但係你有第三者嘅，你一定要向周太坦白講。但係我哋離婚係唔關佢事㗎，係我同你價值觀有大分歧，我唔知點樣維繫啊！你為咗我而整容，我個心已經好難過㗎啦。於是就吵吵鬧鬧、拖拖拉拉。你唔好講到你自己咁偉大啦，講到尾。你咪係貪靚女，周太，其實我同你都睇錯咗。周生所謂嘅第三者係一個好平庸嘅女仔，你其實靚過佢好多，所以我覺得阿周生係真心愛呢個女人嘅。其實一段感情唔可以繼續行落去，有好多嘅原因嘅。我想知道，周太，你整容之前，你有冇坐低同周生傾過㗎？你有冇了解下佢嘅想法，又或者佢嘅感覺？
因為整容係可以改變外表，但係你太依賴，係反而會變咗適得其反嘅。我同你真係唔夾。但我為咗你，我已經冇晒我自己啦。周太，你唔需要理會啲乜嘢社會上嘅審美標準啊！條命喺你自己手上，標準係自己決定。不過你可以放心，我一定會幫你揾翻你自己出嚟㗎。我都會支持你嘅。啱嘅，標準咧應該由自己去定，所以我幾時都覺得我自己棚牙咧係咁有型有款喎。咁起碼佢哋再見亦是朋友啊！都係多得你咋。其實我喺美國嗰陣，我得過個大病，結果搞到骨瘦如柴，皮膚差晒。你男朋友咧就即刻揾一個金絲貓唔要你。唔怪得知你咁纖瘦啦！我記得 Form 3嗰陣時，你仲有啲 baby fat 㗎。醒喎你！全地球人都知道我高智能㗎啦。之後咧，你就一口咬定天下間你係冇好男人嘅，就拒絕同人發展。喂，你愛情專家嚟嘅喎，能醫不自醫，唔掂當喎。咩都俾你估中晒，最叻係你嘅。唉，老實講啊，阿 Ken 係好仔嚟嘅，諗諗佢。Jane，hello。Hi。哇，喺第一次又會俾人打殘之後，男人就會條件反射喪失自信，係咪自我保護機制？嚴重者仲會患上輕度陽痿嘅喎。估唔到你仍然能夠冒出頭來啊！得啦，阿 J 約我出嚟㗎。其實我打咗電話俾阿 Ken，同佢解釋過㗎啦。我認同嘅，一見鍾情咧唔可靠，所以咧我哋會由互相了解開始。太叔，當年你精神病發，釀成3死5傷，你點睇自己嘅行為呢？當年我因為工作壓力大而患上精神病，呢個病亦令到我情緒失控。咁你覺得自己冇錯？我有錯，但係我都唔想釀成呢一個。但係死者家屬對你好怨恨喎。我知道我冇辦法彌補，我唯一嘅願望就係想去拜祭死者，希望佢哋。咁你點求佢哋原諒呢？佢哋而家冇咗個親人喎。Sorry，唔可以繼續拍落去。入緊正題嘅醫生，咩事啊？我係太叔嘅主診醫生，我認為佢而家嘅精神情況絕對唔可以繼續落去。依家唔係你話唔拍就話唔拍噶嘛？拖慢咗進度，係咪你咩啊？係，我會親自同院長解釋。太叔，今日做完㗎啦，我同你返去休息先。做嘢唔係咁做嘅，Sunny，你阻止拍攝，外界咧就以為我哋醫院係冇溝通，做事草率啊！但係當時嘅情況好危急，我觀察到太叔嘅情緒開始轉變，冒汗、呼吸急促，我驚佢受唔住啊！呢個係正常嘅反應啊，係喺我估計之中嘅。真情流露，咁樣呢條片拍出嚟咧，先至係有效果啊！我哋點可以本末倒置，罔顧病人嘅精神情況㗎？嗰啲問題真係太尖鋭啦！太叔先啱啱康復，我唔想佢復發啦。如果咁容易復發嘅話，咁即係當初你嘅診斷咧係出咗問題喎。無論點，我哋都有責任保護病人。你再做嘢係畏首畏尾嘅話，你永遠都只係一個掹車邊嘅 MO。咁不如我哋 delete 個 schedule，等阿太叔嘅精神情況。嗱，無論你咧認唔認同都好啊，呢條片咧我就會繼續拍落去嘅。呢個特輯咧係30週年慶祝活動嘅頭炮嚟嘅。我翻出去啦。
坐邊度啊？熱心呢幾日嘅。 Sorry 啊，我聽日阿 Ray 攞上 office 嚟。唉，那些年嘅初戀咧，應該令人回味嘅，但偏偏係帶來無限嘅傷痛。真係聞者傷心，聽者流淚。心病無需心藥醫。可惜咧，偏偏遇個負心粉皮。講曹操啊！哇，高醫生，食晏啊？誒，唔怕坐咪坐低咯。得啦，唔阻你傾偈，我知㗎。出得嚟行，預咗要還，慢慢食啦。係我知好為難，但我唔係想搞事啊，我想搞清楚個 schedule 咋嚇。係啦，幫忙啊，唔該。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高醫生，神神秘秘咁，唔係又唔歡迎我啊？唔係，請坐，高醫生。唔好意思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咁樣分分鐘會出事㗎。係，我明。咁你幫我睇住佢。唔該，唔該。喂，好講啦喎，到底咩事啊？斷估都唔係私事係嘛？係電視特輯嗰件事啊！我留意到趙興達嘅情緒已經好唔穩定㗎啦，但係陸總堅持要去馬。今日仲要探死者啲家屬，點解你唔阻止佢啊？我講過㗎啦，高醫生。但係我呢啲 small potato，你即係現場，我揾 Henry。哦。嗰溫陣啊，都唔知又嚟做乜啦？做翻晒狂啊！幾驚係揸刀斬人啊！喂，點啊？喂，再揾下啦。揾唔到喎。你嗰邊啦？太叔咧，頭先一上到嚟，班街坊你一句我一句，話太叔係殺人狂，話唔歡迎佢。之後佢咧就發狂，唔知走咗去邊，而家都仲未揾到佢。喂，老總佢傾咩電話傾咁耐㗎？院長佢同美國嗰邊嘅醫學專家傾緊交流嘅事，咁因為係長途電話，所以喂。你盡快揾太叔，我馬上趕嚟。OK，goodbye。咩事咁緊張啊？太叔拍攝期間情緒失控，而家失咗蹤。新年之前同佢 report 過，但你一意孤行，繼續要拍落去。如果太叔出事，你都幾大煲，你諗定辦法解話。中途宿舍、庇護工場、力高茶餐廳我都去過，但係太叔唔喺度，佢一直都好積極同樂觀。我怕佢一時之間接受唔到街坊嘅指指點點，會做傻事。嗱，件事只係一個觸發點啦，歸根究底都係因為當年嘅斬人案。你再冷靜啲諗下，太叔有咩最放唔低㗎？太叔佢最放唔低嘅，我諗起啦，太叔喺訪問嗰度提過，佢想去拜死者。無論做啲乜嘢嘢，我都彌補唔到當年嘅罪孽。我而家就還翻條命俾你哋。你都冇用嘅，聽唔聽到啊？俾我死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咁我可以點做啊？我以為醫完你之後可以重過真實，原來唔係啊！大家都唔原諒我，覺得我係一個社區炸彈、殺人狂啊！你唔需要理人哋點樣睇㗎，太叔，你已經康復㗎啦！你話過你要貢獻社會，你唔好放棄啊！我唔知點樣面對啊！我係諗起呢一件事，我就好內疚。
大叔啊，當年嘅事係悲劇嚟㗎，你都係受害者啊！社會大眾對你有誤解，但係你唔係孤獨啊！呢場仗有我哋陪你去打，條路仲係好長嘅，但我相信呢個世界係會有奇蹟㗎。你喺承擔以前做過嘅嘢，已經行出咗一大步㗎啦！千祈唔好放棄，你一定可以改變大家嘅睇法㗎。社會唔接受我咩？你要改翻，你一定要信自己，要有信念，唔可以半途而廢，唔可以前功盡廢。我同高醫生會幫你㗎，你哋可以重新融入社會㗎。大叔，其實今次件事可以一早避免，你放心，我哋一定會幫你討回公道。大叔，我記得啦，記住揾社工陪佢啊，關懷同埋愛心兩件夾擊，你明㗎啦。Anyway， 見到面都青埋。好啦，唔講啦，拜拜。8點幾咯喎，仲唔收工？寫緊 report。好冇？阻你。我寫緊傑森份 report。警方唔會落案 charge 佢，但係個病都唔會好返。佢將定期接受心理輔導。Rainbow 想帶佢返美國，所以傑森聽日就會出院。兩隻海馬體受損，會出現逆行性失憶，但係記憶仲會儲存喺腦顳葉同皮質區。咁即係話，可能會有一日，傑森嘅記憶會重新整合，就好似電腦 reboot 咁。你講過㗎，病人需要嘅係愛心同埋關懷。高立人，你唔係一個咁冷酷無情嘅人嚟㗎。其實呢一步，除咗為傑森，亦都係為咗你自己。高醫生啊，落場踢翻陣啦！好啦，我落場會暴斃嘅。我個通個波仔啦，咪一樣落場，打死就霸走。Father， 係咪有信仰嘅人對死都特別豁達㗎？我有一個喺澳門嘅教友，佢20歲嗰陣咧，心臟係好脆弱，佢屋企人好擔心佢過唔到21歲生日，但係佢當自己係正常人，四周去做義工，過咗3年，而家仲生勾勾。敏儀當差嗰陣咧，我日日都提心吊膽，驚佢會出事。但係結果咪走咗。義人的靈魂在天主手裏，痛苦不能傷害他們。在義人看來，他們算是死了，因為他們去世是受了懲罰。其實他們是處於安寧中，充滿永生的希望。死亡唔係終結，而係生命嘅轉變，另一個階段嘅開始啊嘛。不愧係高醫生，一點就明。Father， 明㗎啦，唔該晒 Father。啊，你估到我百年歸老嗰日，你有冇計同我攞張快證揾阿敏儀㗎啦？你有計嘅。睇個款，高醫生唔會嚟啦。大佬，咩環境啊？電話又唔聽，留言又唔覆，傑森啊，一定話見到高立人生走，改咗點樣勸都唔理啊！多情自古空餘恨，只恨綿綿無絕期。我見到眼濕濕，我都好唔忍心。
我知道如果見唔到高立人，佢就會帶住一個心結翻美國，跟住翻到去就會日諗夜諗。諗唔通就會抑鬱症，失憶加抑鬱，慘絕人寰喎。最衰啊！我阿生多型仔，棚牙咁標誌性，如果唔係，我一定買高立人去見下決心㗎。得啊，高醫生同我都係中坑嚟啫嘛，而且樣貌差唔多。差唔多？係啊，等我嚟。喂，奇哥，喂，搏得過喎，滄海桑田。哇，唔係幾廿年之後高醫生變咗地中海又老又皺皮，都唔奇㗎。俾阿奇哥去試下。呢單嘢唔好同人講啊！喂，高立人走啊！佢會嚟㗎，你自己走啦！我唔走，我要等佢啊！佢一定會嚟嘅。水鋪嗰碗大嘅杏仁糊一樣咁大碗，但係個電話 number 多咗個號碼。喺你面前呢一位咧，佢就係高立人醫生啊！你係高立人？係，我係高立人。不過你頭髮少一啲啫，但我又咁中意白先勇。你個病情我好了解，我唔嚟睇你唔等於唔 care 你。我係唔想令你失望。你仲係20年前嘅傑森。白先勇講過，當一個男人徹底懂得個女人嘅時候，就唔愛佢啦。傑森，你嘅忘記未嘗唔係一件好事。人生嘅終結總係一個悲劇。你搞錯咗啦！嗰啲嘢係張愛玲講嘅，唔係白先勇講嘅。你根本上就唔係高立人。我係高立人，你個女都見過我㗎啦。算啦算啦，唔好再扮啦！媽咪點會唔認得高立人係點啫 ？Sorry 啊，傑森。算啦算啦，你都係想幫我啫嘛，我知㗎。傑森，你終於肯嚟見我啦！辛苦晒，奇哥。我想同傑森講兩句。好啊好啊。嚟啊！大杏有好多嘢同你講。唔知我人衰啊，定係我唔好彩？一直以嚟都冇一段感情可以有結果。敏兒死咗，我好辛苦先可以捱得過去。我曾經諗過信主嘅，但可惜我人太理智，太相信科學。我始終都係忠於自己嘅意願，去做翻個精神科醫生。傑森啊！呢27年我就係咁過啦。啊，真係過咗27年㗎啦。係真㗎，我哋大家都老咗啦。咁我呢27年做咗啲咩至得㗎？話時話啦，你嗰晚咧係咪真係去咗啤酒大賽㗎？啊，如果咧你嗰晚嚟咗咧，唔知我哋兩個變成點咧？嗬？嗱，我哋可以想像一下，我哋大家一齊翻去86年1月7號嘅港大。傑森，揾到我咁急咩事啊？爹哋媽咪聽日要我過美國啊，咁點啊？傑森，我上次嘅求婚仲有冇效啊？冇俾人擺佈，我哋私奔結婚，等我照顧你。大杏仁，跟住我哋就結婚，公主同王子終於喺埋一齊。但係故事未完嘅喎，跟住你就有咗 BB。你唯有停學 ，BB 出咗世，你為咗我，索性就唔再讀大學。你做工，我讀書。你每日重複都係湊仔、返工、買餸、煮飯。有嘢再同你講啊！呢啲都唔係我想要嘅生活嚟嘅。我哋會鬧交啦，會迷失啦，你咧都會無所適從㗎。愛情係要付出代價㗎嘛。咁開心同唔開心啊，起碼係一種經歷嚟噶。我咧而家就咩都冇晒啦，一片空白啫。會空白咧？
你睇下後邊，你個女身上有你嘅 DNA， 佢好似你，好聰明，好有教養。而 Rainbow 亦都好錫你呢個媽咪，喺佢身上亦可以睇得出，你教得佢好好。佢喺一個好幸福嘅家庭度長大。傑森啊，你呢27年都冇白過到。我哋咁論盡，我幫你拎啦。媽咪，我平時點叫你㗎？你平時叫 Rainbow 或者雙妹㗎？Rainbow 啊，呢段時間咧辛苦晒你啦。但係咧，我仲覺得我自己至19歲啊。如果我做媽媽做得唔好咧，你會怪我㗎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我可以當你做家姐㗎嘛。其實仲好添啦，以後出夜街唔怕俾人鬧。好啊，我仲想咧讀嗰啲新嘅 course 啊。你話過你想讀 art 㗎，我哋一齊讀添啊。好啊。高醫生，多謝你啊。哇，唔嬲我啦咩？唔嬲啦，我而家明白點解媽咪會咁中意你，我都有少少中意咗你啦。咁啊正常嘅。不過你放心，我唔會同人爭嘅。嗱，將文儀咧放喺心入面，然後 move on， 你身邊仲有人等緊你㗎。行啦行啦，既然得㗎。諗下先啦，快快啦大香人。頭先 Rainbow 望住我講乜嘢？佢話你身材好正。唔係啊嘛，講乜嘢？唔想霸咗。唔該，有冇人啊？收速遞啊！唔該。速遞。誰想沉淪在空想圍牆，誰都想失控下暫時過場，拿出餘力站起身，相信仍可呼吸養分如像往常，當一片浪退去潮又漲，感冒能病愈能無恙，看也許有着世界